睇下你真係每日要行幾多啦，3000、5000步、10000步，你行同埋你行咩路，好平嘅。但係有啲地方唔係嘅，凹凹凸凸嘅，凹凹凸凸好多石仔嗰啲咧，即係我哋香港就應該少啲。但係如果你去旅行就好難講啦。嗱，其實幾時先至換咧？其實呢對鞋墊咧，呢兩個鞋墊佢有冇裂開？即係呢兩個黃色呢個位置，因為呢個係真係幫我哋卸力。如果你着得佢好犀利，磨得佢好犀利，令到佢咧係裂開嘅咧，咁佢嘅承受力咧就大減噶啦。咁嗰陣時你就應該考慮去換。不過你問我真係幾耐換？如果你一日行2萬步，咁有可能你一年就換一次都可以。但係如果你冇損嘅、冇損壞嘅，即係呢個位置冇損傷咗、冇薄咗嘅，亦都冇裂紋嘅，咁其實你都可以唔需要去考慮去換咯。咁你其實可以攞去洗啊，但係唔係掉落洗衣機洗，就咁用清水擦下去。可以用唔好用有化學物質嘅洗潔精嘅嘢或者洗潔嘅嘢，你可以用一啲手工梘搽落去，然後揾個刷擦下去，就咁晾乾，唔需要特別去扭啊。其實咁就得㗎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